歡迎再次收睇 WatchCat Vlog。今日帶大家嚟到觀塘，如果眼利嘅朋友呢，應該認得呢一條馬路呢，就叫做開源道嘅。咁話說呢，就有個隔離台嘅 YouTube channel 啦，就喺呢一度，佢有佢哋嘅一個 studio 咧，一個工作室。咁我就去探訪一下佢哋啦。就係呢個開聯工業中心，喺 APM 嗰度行過嚟呢，都係2-3分鐘就到噶啦。咁啊上到嚟呢，就揾翻呢個水牌先。咁個門口呢，亦都有一個好靚嘅美國百老匯風格嘅水牌。唔知大家有冇睇呢個嘅 channel 呢？關於影相、關於攝影、關於一啲相機嘅資訊嘅。佢哋仲搞咗一個牌子叫做 Ultra， 專出相機相關嘅鏡頭添。咁啊上年呢，更加進軍咗手錶，咁我都有拍過片去介紹佢哋呢隻嘅手錶噶。有興趣嘅話呢，可以睇翻我呢一條嘅影片噶。今集嘅話呢，有咩新搞作呢？就係佢哋最新推出俾 Royal Pop 嘅一個手錶配件 Wrist Pop， 同場仲有嘉豪極度超暴力粗暴嘅示範添啊！呢位就係嘉豪啦，陣間等佢講解一下最新嘅呢個手錶配件啦。講呢個之前呢，不如我哋了解下佢哋呢個 studio 先啦。如果你想直接睇手錶配件嘅話呢，可以喺 timeline 嗰度呢直接 click 翻，咁就得噶啦。咁我哋事不宜遲，即刻去片啦。哇！真係好認真嘅啦，哇！諗住嚟拍下嘢 set 晒燈嘅，真係幾鬼認真嘅。唔使幾鬼認真嘅真係。哇！果然係攝影啊呢一。哇！睇下參觀下先。呢啲我哋本業啦，我哋團隊就主要都係，其實我哋全部係 part time 嘅。係啦，咁呢啲就我哋本身玩開嘅嘢啦，因為自己玩開攝影啊嘛。哇 part time 都玩到咁好專業喎。玩下，越使越多錢嗰陣時就不如自己整咯，即係同一個概念。OK。即係 Ultra 就出鏡頭。我聽你講話一開始出 adapter 為主啊嘛。呢度先出 adapter 先嘅，你哋而家係 adapter 嘅。其實我哋最初係做相機袋嘅。咦？越講越咩嘅？開頭係 adapter 先喎。係啊，跟住相機袋先嘅。跟住相機袋之後咧就疫情。咁疫情咧，你全倉啊、寄啊、物流全部出晒問題啊嘛。咁就要揾啲細嘅嘢去做咯，即係又冇嘢做啊嘛。細嘅意思係細件嘅嘢。細件嘅嘢。因為相機袋好大件噶嘛。咁所以後尾就開始做咗轉接環。咁因為即係我哋自己玩相機咧，你譬如 Sony 啊、Nikon 咧，咪可以轉好多 Leica 嘅舊鏡上去啊嘛。咁所以就當時我哋就出咗好多唔同嘅轉接環俾唔同嘅相機用啦。係咯，所以你哋做 adapter 都係專家啦。咁後尾發覺，咦？即係原來都 OK 喎咁樣。咁到疫情嗰陣時，間廠就話：咦，佢哋冇生意，咁你有冇興趣搞下鏡頭啊？咁樣就做咗我哋第一支鏡咯。咦？問下180蚊就可以買到個 adapter 啦。呢一種係嘅。都幾抵玩喎，因為呢啲係冇變焦噶嘛。即係手動嘢，亦都冇電子嘢。冇電子嘢嘅。但係呢啲我哋叫做變焦咯，即係佢可以伸縮嘅。咁變咗佢影相嗰陣時可以多個微距功能咯。咁呢啲就即係我哋模仿翻 Nikon 當年嘅款啦，咁原因就係因為 Nikon 自己出咗部相機係復古機，但係佢冇出復古鏡啊嘛。反而你哋諗到呢個窿路喎。係啊，所以好笑嘅喺台灣嗰個發佈會咧，佢出呢部機嗰陣時咧係掛住我哋支鏡。係喎，你哋同 Nikon 係好 friend 嘅喎，前印象。又未 friend 到可以咁嘅。咦 ？X100 喎，咦？富士喎，我都用富士嘅喎。呢個就富士 X100 嘅廣角鏡 macro。呢個佢有 macro 啦，有 wide angle 啦，咁亦都有 tele。我淨係俾 X100。係啦，淨係俾 X100。100定焦嗰部係咪？係啦。咁變咗無端端又多咗2個焦佢玩。叫咩？旁軸係咪嗰啲叫？旁軸款咯。係旁軸啊，都有啲印象。
有冇其他富士鏡啊？我用富士有呢啲全部都有富士掹嘅嗱，好似呢支11mm 咁， 11mm 乘翻15點幾，大概16啦。 16 1.8，好大喎。咁呢支24我哋喺海外就賣得幾好嘅。24到36嘅咯。係啊，即係都 standard。呢個裝唔到 filter，係咯，即係11應該裝到嘅呢個11裝到 filter，我開俾你睇。變咗賣鏡頭。你 cut 一 cut 先。我哋呢一集變咗賣鏡頭。呢個咧都幾過癮嘅。我哋即係好多人問裝唔裝到 filter，咁其實咧佢個蓋係可以咁樣咧佢就裝到 filter 啦。哦，你即係哇 filter 都再 adapter 犀利喎，果然係 adapter 專家喎呢啲。咁樣咯。但係個鏡頭蓋係扭上去㗎。係啊，咁樣。咦？因為有好多人話，我想落 filter 喎，咁咪可以裝喺呢度咯。裝完呢度點閂蓋啊？裝完呢度就唔使閂蓋啦，落咗 filter 啦嘛。你用完換翻上去咯。係啊。哇！連個蓋都有個 adapter 喎，真係。呢個都少人咁設計嘅。個 adapter 犀利喎！咁就都用咗一定嘅篇幅去介紹翻，我都有諗過落唔落呢一段，不過我就覺得佢哋都幾得意，都想俾大家知道多少少 Ultra 嘅一啲背景啊！咁我事不宜遲啦，依家即刻嚟睇下佢哋最新嘅一個手錶配件先。Ultra 最新嘅一啲介紹，等阿嘉豪為我哋講解下先啦。新過下啦，咁最主要就呢個我哋自己開帽嘅錶帶啦。咁咧我哋同坊間唔同嘅地方係咧，我哋採用嘅係食用級嘅液態硅膠啦。咁同埋呢個就係同翻隻錶原身個質料係一樣嘅，都係用呢個生物陶瓷噶。咁啊拍落去咧，就咁樣，都幾靚嘅其實。佢一拍落去就得㗎啦。係啊。點樣攞翻出嚟咧？其實都係拍出嚟咯。拍出嚟啫。但係上次見你測試係實嘅，實淨㗎嘛。好實淨，你可以咁樣。哇！真係得，真係得，真係得，真係得嘅，真係得，真係得，好實嘅。咁佢咩原理啊？你一拍就出，但係咁樣揈又唔出嘅。其實呢個原理都係我哋平時用轉接環嘅原理嚟嘅啫。因為平時你相機唔會咁揈㗎嘛。咁手錶如果你拎去滑水啊，咁都要穩陣㗎嘛。係咯，你相機唔會揈到咁啊！頭先你揈得好誇張喎。哇！我都未睇過實物喎，其實呢一隻嘢。佢啲做得幾好嘅，幾細緻。係咯，其實真實睇係有啲驚喜嘅，同埋塊玻璃好似做到冇一樣，我就覺得。其實原本我想買埋隻黑白色，不過問咗幾次都冇。但係依家係咪回落翻啊？啲價錢都好似係冇乜炒價好似。其實對你哋咪好事咯，梗係好事。越多人有呢一隻嘢，就代表越多配件需求嘛。但係我自己覺得隻錶咧夠薄咯，即係真係好薄。好貼手啊！你可以試下。係咯，即係最緊要大家會 care。係咯，你都做到你個 adapter 冇增加厚度咯。原本我哋個設計係包埋個底嘅，後尾改咗。即係 R&D 嗰陣廠話：喂，唔掂喎，加埋個底好厚啊！但係你都追到平晒㗎咯，已經其實。係啊。呢個都係歸功翻我哋畫圖嗰個 designer。因為同埋佢做呢個角度咧，我哋都唔係跟翻AP 原廠嗰個做法嘅，都係跟翻呢隻錶去做嗰個弧度。但係都 OK 喎，加上個物料係追到一模一樣喎。係啊，因為 AP 係好神奇嘅存在嚟㗎嘛，佢每個即係我都係最近先知嘅。佢每一隻唔同 diameter 嘅錶咧都唔一樣㗎，啲角度啊同埋厚度都係為咗舒適度咧會有輕微調節嘅。咁所以我哋用翻呢一個邏輯去設計咯。咁真係薄喎，做得。佢呢嘢本身都係8mm定9mm啊？基本上冇加到厚度。係咯，冇加到厚度喎。係啊，陣間試一試先。條帶都好靚啊，做得。扣咧，睇埋個扣先。咦，扣都模仿翻 AP 喎。有冇 A 字？呢個字就係我哋個 logo。我認得呢個扣啊。香港算唔算你哋第一間做啊？
暫時唯一一間，應該係啦。暫時唯一一間。40mm 40mm 都幾靚，8.4mm 厚，都算好薄。條帶個做工都靚。窩屋最精彩嗰兩粒窩釘都喺度，都唔知叫咩，呢個 adapter 定釘咧叫？呢兩個釘就假嘅，係啦，但係個神髓喺呢度啦，窩屋嘅。喂，隻錶真係比我想像中覺得靚喎，第一次睇實物我都覺得幾靚。我哋全部都好震撼啊！啱啱拎上手嗰下，同埋真係做到好薄咯，塊玻璃都好薄呢下。加上咧實物睇好似冇玻璃一樣，即係自己拍落去。哇！呢個黑白色真係好靚，唔怕爛噶嘛？唔怕㗎，你俾力落去得㗎啦。拍咗上面先好啲，我覺得。拍對咗個框先好似。哇！好靚喎，呢個黑白色。哇！賣下廣告先我自己。黑白色。不過黑白可以跳得滯，不過要襯翻隻黑白。你可以試呢個，有唔同感覺。好，有唔同感覺。起碼唔好拍落去。你俾啲力得㗎啦。咁白色襯啲，成件事襯啲，冇咁跳咯。係咯。同埋真係做到平晒，我覺得呢樣嘢最好。平，即係唔會有個厚度加咗落去。犀利啊！有埋個牌子名 Ultra。你哋俾攝影耽誤咗鐘錶喎！你哋真係。我哋而家都全力進軍鐘錶界㗎啦。俾攝影耽誤咗嘛？做錶好叻喎！你哋做得。個扣有冇諗過做埋膠咧？原本我哋係做咗嘅，後尾係啊，硬度唔夠，真係驚斷咯。係咯，因為其實我哋開帽嘅話咧，佢嗰個扣咧係可以喺呢度開嘅，所以其實做帽係冇使多錢嘅。哦，即係個扣套埋落去呢度開帽，哦，正路係冇問題嘅，只不過真係唔係好 work。咁買可唔可以買白色殼跟住跟白色帶㗎？可以佢咁樣賣㗎嘛？你哋任我哋 match 嘅，即係任個客 mix and match。係啊，自己揀咯。因為可能如果我買到隻黑白色啊，我應該會買白個殼個圈係黑色㗎嘛。你應該買晒兩隻係啊，買得閒 pop 落去咁係嘅，pop 落去咁容易，隨時換都得。不過換呢個就索螺絲定係吉針、鋁針？呢個鋁針嘅。鋁針啫。不過其實咧都唔會㗎啦，直接擺多幾條擺喺度啦。380蚊係咯，買夠幾個組合先啦，係嘛？唔係你幾開心嘅，其實一隻錶好似幾個款咁。咁個質地係好 OK 嘅，買條錶帶都唔得啦，380蚊個價錢。即係呢個就係個 adapter 個包裝啦。係啊，哇！做包裝，哇 adapter 都咁靚，我做到真係好過分。你睇。有時靚過啲錶添，某啲牌子啲錶都靚過嘛。係嘅。喂，幾多錢啊？話時話。呢兩條係380蚊啫。係。哇，咁絕對 OK 喎個價錢。咁佢隻錶都係賣3000幾啫嘛。係咯。冇理由要收1000幾蚊買條錶帶嘅。咁380絕對呢，因為見好似坊間已經有啲價都唔平。通常都係 around 1000蚊嘅。係咯，要成1000蚊港幣，你哋賣380。係啊，我哋絕對 OK 喎呢個 quality。因為我哋其實今次做呢個 project 咧，都係想大家認識我哋個品牌。所以就特登借勢咯，叫做。始終咁有流量嘅一個產品。咁我諗配件咧就睇晒啦。呢個設計就睇完啦，我諗呢度大家都會有少少疑問，包括我在內啦。咁我諗我一路講解下，去解答翻大家嘅疑問啦。咁首先大家就會諗咧，點解咁遲先出片嘅？咁好似個熱潮都
果地咁，或者喺坊間都見到唔少呢啲配件咁。其實呢，就主要係小弟未得閒去拍攝嘅啫，亦都未得閒去剪。咁啊最尾搞到今日先出到街，就先唔好意思先。其實呢 Atra 佢哋一早都已經推出咗呢一個產品㗎啦，佢哋亦都喺佢哋嘅網站上邊已經賣緊㗎啦。只不過咁因為見可能有啲朋友預先已經留言話人一早已經出晒啦，咁遲嘅，其實就我遲嘅啫，佢哋係冇遲嘅，一早就賣緊噶啦。呢個第一個疑問啦。第二個疑問就可能會問啦，就個價錢定位上380蚊，咁如果你問我，我覺得係 OK 嘅，即係我唔會話特別去理網上邊度賣邊度幾多錢，我即係例如我會用嗰個本體咧，本身就大約3000蚊到，咁如果個配件300零蚊呢，我覺得係 OK 嘅，即係大約1/10嘅價錢。咁我見外國嗰啲咧賣得更加貴都有嘅，即係可能800蚊、900蚊都有嘅，因為膠帶其實都唔平。咁你話喺某個網站嘅一啲圖乜嗰啲呢，就可以去到好平嘅。咁當然永遠都一分錢一分貨噶啦，即係佢用咩膠啊，甚至乎佢個配件實唔實淨呢，其實好多時就係一分錢一分貨嘅。咁一隻錶，如果你話因為有啲問題而令到隻錶跌咗落地下，其實就得不償失嘅。有時我都會覺得一隻大家會覺得好名貴嘅手錶，咁但係同我講話上網買一條100蚊嘅帶呢，我自問呢，我都唔敢買咁平嘅帶嘅。咁所以我就唔會諗咁多嘅，即係我純粹覺得380蚊呢個價錢，自己覺得合理咪合理咯，唔需要咁多比較嘅，自己覺得 OK 咪買咯。咁我覺得欣賞嘅地方就係佢嗰個顏色追得好好啦，亦都嗰個底係做到好薄啦，亦都係嗰個直膠嗰個位呢，個膠帶嗰個紋路呢，其實都做得幾靚嘅。即係如果我嘅話呢，我買咗隻本體嘅話呢，380蚊呢，我都基本上會買噶啦，咁就冇咩懸念嘅。咁380蚊呢，又唔係成1000蚊，咁我覺得呢個價錢都幾合理嘅。咁而家去翻佢哋嘅官網呢，就可以買到噶啦，咁亦都可以用翻 Watch Catalog 呢，仲有一個少少嘅優惠添。買翻佢哋 Camera One 呢，一樣都有呢個優惠噶。咁今集嘅介紹就去到呢度先啦，希望大家可以借住呢條片認識更加多香港嘅一啲有心嘅牌子，有心做相機，有心做鏡頭，亦都開始慢慢打進呢個手錶界嘅領域啦。再次歡迎收睇 Watch Catalog 啦，中意呢條片嘅話咧，記得俾個 like， 同埋可以 comment 一下對呢條片嘅一啲睇法啦。喺呢度率先預告一下先 ，Atra 呢今年香港嘅9月錶展呢，亦都會透過 Watch Catalog 去展出佢哋嘅呢個牌子啦。我哋到時可以再見面討論更加多啦。我哋下一集再見，拜拜。